唔講咁多啦，講下俾閪佬鬧，邊個連咪啊？喂喂喂 Hello，喂，做咩？喂，我問你，如果你依家將你嗰啲血咧輸咗入個血庫嗰度去尋找啦，咁但係咧，你嘅親生父母從嚟都唔將佢個血輸入個血庫嗰度，應該揾唔到，咁咪等於你揾唔到咯。係啊，係咪？係啊。咁所以嘅話，既然你都到咗呢個年紀咯，既然你心入邊都一直心心念念咁樣想去揾咯，咁你咪試下去輸入去咯。因為我覺得大概率你個父母唔會揾你。我都認為係，因為佢哋可能冇咩文化，或者係唔會，因為佢遺棄咗去孤兒院啊，點會揾呢？係咪？因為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你其實即係概率去算咯，嗬。咁抌咗你咧，就係因為咧佢要生仔。我覺得好大概率係生仔嘅，為咗。咁咪係咯。我哋估計啫，或者仲有其他原因咧？冇㗎，即係好少嗰啲18歲咁啊，或者人哋玩咗佢跟住咧就抌喺度，因為嗰個年代唔好少啲咁嘅嘢嘅。應該都係超生噶啦，屌鳩。係啊。咁超生嘅話，佢唔會揾我噶咯喎。嗱，我同你講咧，你嘅親生父母係好大機率佢唔會揾你嘅。咁既然你聽我講，你都有咁嘅心願咯，咁你咪去血庫嗰度輸入去咯。喺邊度血庫啊？你當時你唔係話你以前咧你去過嗰個咩嘅？咁你話係可以將啲血輸入去即係如果係有人尋找你嘅話，咁你可以喺湛江啊嘛。當時有個朋友咧，佢想幫我嘅，喺公安某局嘅，但係後尾我自己猶豫不決。當時咧個諗法唔同而家嘅。其實佢揾你嘅機率好低嘅，好低嘅。小圓，你信我啦。呢個文姐話我估計係而家一生你嘅小圓姐姐，應該唔會啊，點會咧？其實嗰個年代冇乜可能，86年去邊度2+1啊？有冇啲知青啊勾搭埋一齊啊，然之後想翻去啊嗰啲咧？哦，咁樣啊？係啊，嗰啲知青啊，會唔會咧？知青都唔係嗰個年代啊，因為文革咧就係即係66年到76年嘅，咁你86年出世，你已經係過晒嗰個時候啦。唔係啊，86年咧生我出嚟咧，係有好多上山下去嘅知青勾搭埋一齊噶。但係我同你講啦，你個樣就係嗰邊嘅人嚟嘅。邊邊啊？你個樣就係嗰邊嘅人嚟嘅，而且你咧，你即係你其實你都幾似廣西人下嘅。唔係嘅，屌。係啊，你個樣都幾似廣西人下嘅。真人咧就一般般咯。我個人認為我係湛江人。係啊，你個樣就生得係，因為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上個月我都去咗湛江，而且我仲去過嗰個叫咩高州，即係其實都係差唔多咁嘅樣嘅人嚟嘅。我覺得我係湛江人多啲咯，廣西人冇我咁肥嘅，一般呢啲比較瘦索啲嘅廣西人。你去乜嘢？你去湛江，你見邊個好肥嘅？湛江啊，湛江都係矮。你係生嗰個咩嗰個叫咩多囊先係咁樣嘅啫嘛，係咪啊？咁你之前20零歲嘅時候邊有咁肥嘅？冇咁肥嘅係咪啊？以前啊，我俾你睇睇我以前嘅樣啊吓，俾你睇睇我以前嘅樣啊，應該唔知你哋有冇睇過我以前嘅樣啊？俾你睇睇好唔好啊？你睇唔睇啊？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其實有咁嘅心願，既然你都有咁嘅心願啦，咁你又咩咯？你人哋幫助你，警察幫助你係咪？係啊，你睇下你以前幾瘦，嗰個時候有冇100斤啊？100零斤到係咪啊？100幾到係咪？你睇唔睇到我樣啊？100幾到可能啊？啊？以前啊，呢個94斤定係96斤啊？睇唔睇得清啊？幾多歲啊？嗰陣時候啊？20幾歲咯。咁係咯，咁你係喺後尾生嗰個多囊先係咁樣嘅啫嘛？唔係，我一直都係多囊嘅，後尾越嚟越犀利個多囊，就係咁樣啊！以前個樣啊，就係咁啦，細細粒咯，還可以啦，係咪？12歲啫，就係咁老，唔係我覺得我以前個樣仲老啊！屌，好模糊下，你20幾啊嗰陣時候啊？ 24、25咯，咁24、25歲咯。
都未拍拖，都未有但係靚仔搞嗰個時候真係我。好瘦下喎，嗰個時候同依家比真係差好遠咯。而家真係好肥啊！你肥咗30幾斤，你諗下啦。多囊都會啊，都會啊，肥多囊啊！唔係啊，我見好多人都有多囊嘅，有啲人佢又唔肥啊。最月做咩啊？最月，你識得我嘅最月？最月你係咪連錯咪啊？最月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呢個心願咧，你就喳喳臨去，即係人哋肯幫你，你去拇指嗰度抽血，咁你去試下咯。因為即係你個父母會揾你嘅機率，我覺得基本上冇講話零啦，即係其實都係唔大嘅。我都應該係啦。我以前咧冇咁多鬚嘅，而家朝朝都要刮鬚啊！揾個時間去試下。係咪練咗我啊？係啊係啊係啊！哦，小婉，我頭先發咗啲字上去，唔知你有冇睇到？你係怡寶係咪？其實我同你一樣噶，因為嗰時候咧，我上面有我個親戚同我講，我上面有個家姐，然之後我排第2嘅，然之後咧就因為我生咗出嚟，我仲係女，然之後咧我親生父母將我送咗俾人哋。但係你會比較容易揾啊！我唔係，我喺孤兒院嗰度執㗎嘛。我個親戚講咗俾我知道，我個親生父母喺邊度，但係到而家我都唔想去見佢哋咯。點解？因為係佢哋拋棄我噶嘛。我只係想知道佢個模樣係點樣，即係我冇諗到我要贍養佢啊之類嘅。我當時都想知道佢哋點樣個模樣嘅，但係我覺得既然你哋拋棄咗我，咁樣你哋點樣都唔關我事咯。會好奇嘅，以前冇嗰種心嘅，5、6年前、4、5年前我都冇呢個心嘅。我有一段時間係好好奇，但係過咗嗰段時間我冇。我都唔知佢死咗未，佢哋。其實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我知道我嗰個親生小圓，我話俾你聽爸爸死咗。我哋識得，即係其實係好涼薄㗎呢種父母。你聽我講啦，即係我識得㗎啦，嗬，就係有一個又係咁樣嘅，即係仲係你知唔知仲係邊度人？係南沙人嚟嘅先啊。佢係點樣咧？佢就即係生咗一紮女，一紮佢就可以將一個養咗7、8歲嘅女，然之後仲有一個係3、4歲嘅，放咗喺嗰啲海邊上面去。真係有啲恐怖喎！如果咁樣，係啊，不過佢俾人執咗，因為咧佢都係俾翻當地嘅人執咗之後咧，跟住即係佢依家咧，佢即係其實佢嗰個養父母都幾好噶，都叫佢每年翻去睇下佢嘅。佢話小遠，你應該喺你親媽嗰度排第4發溫咯，應該唔會吧？呢個都好難講嘅，真係好難講。呢個世界上好奇妙嘅嗬。佢生咗一紮女出嚟，佢冇辦法啦，因為佢要生仔，佢生咗仲係南沙嘅，先係生咗起碼可能有7、8個7、8個啊。後尾最後尾又生到個仔啊。呢個叫小麗嘅，你好啊，小麗連錯咪啊佢。我試下啦，試下入咗血庫。你去啦，其實我都支持你去，因為你其實你專從翻自己內心嗰個咩咯，嗰個好糾結嘅，即係好好奇睇佢未死之前嘅模樣係點樣。你亦都唔需要失望，我覺得你個父母唔會揾你嘅，即係除非可能佢有一日刷到抖音，刷到哇，覺得你可能都有啲銀兩嘅，佢想揾翻你咁。銀兩我唔會俾嘅喎，問題係。如果係咁嘅話，佢依家佢都刷上呢個直播間同你練啦。唔係啊，有幾個聯繫過我噶啦，但係白撞嘅，閪佬問我借錢嘅。有幾個聯繫過我噶啦，有幾個湛江嘅。其實小圓，你怕唔怕你而家媽媽知道你想揾翻你個親生父母，佢會唔開心呢？我都驚噶，好矛盾。唔係揾我，只係想知道啫。唔係揾嘅，想知道啫。有聯繫過我。其實我同你差唔多歲數啊，我覺得即係到咗我哋而家呢個年紀咧，對翻養大我哋嗰個好就得噶啦。我都明嘅，好奇啫嘛，好奇咯。我都好好奇啊，但係到咗而家自己都40歲啦，即係睇下佢個樣到底係點樣噶咯，個閪仔咁。即係想睇下佢點解咁撚狠心，咁樣將自己掉咗出去係咪啊？就唔係，我只係想睇下咧，佢個樣到底係點樣可以生得出我咁鳩靚嘅咁靚啊？係啊，我都想知道啊，因為我嗰個樣生得唔似廣東人噶，我個個都覺得我好似新疆嗰邊啲，因為我個鼻好直啊，嗰個眼好大咁樣咧。咁你真係好鳩靚啦，話自己雕胡拿性啊！可以發張相俾你睇下嘅。咁都得啊？唉，咁都得噶？你走上嚟，你係為咗話俾我知你幾靚啊？我覺得冇必要認揾翻遠遠睇啊！我你嗰個故事咧，覺得你同我好似，因為我哋兩個都係俾人咁樣
調咗出去啊嘛。哦，呢個你遠遠望一眼就得噶啦，遠遠望一眼就得噶啦。你係咪下個月又去乜嘢？去茂名啊，定湛江啊？我去茂名。咁你咋林啊？之前唔係啊，肯幫你去檢查嗰度錄啲DNA 入去嘅，咁你咪錄咗佢咯。係冇錯，我揾個時間，因為你啊咋林錄咗佢啦，因為可能唔知仲有冇機會嘅，不過大概率你都可能係會失望嘅。咁都冇所謂啦，係咪啊？錄咗佢先啦，即係就算我知道，我就唔認，遠遠望一眼咯。嗰個鄉下妹話有人話我知俄羅斯嗰邊嘅樣，但係你話遠遠望一眼又係多餘嘅啫。既然都咩咯，係咪先？咁你咪買啲水果過去咯，乜都好咯。你或者你唔認佢，你咪覺得哎呀，你經過呢度咁樣，咪借啲入去坐下咯。你都戇居啊！你要拍電視劇啊，不溫。不過講真嗰句，我未有經歷過你呢啲嘢。不過如果我係你，我唔會好奇嘅。我係嗰種人嚟嘅，我應該好奇嘅，我會好奇。即係關於呢啲咁嘅嘢，我唔會好奇嘅。好奇嘅，真係會好奇嘅，因為可能我未到你呢個角色咯。因為嗱，我哋啲親生嘅係嘛，即係阿媽係咩樣，阿老母係咩樣，我知道我指邊個係好明確喺度嘅。呢個叫做小婦合西華咧。小遠你太自信，你靚得過李嘉欣同埋劉嘉玲咩？我覺得差唔多噶，我同佢之間，我話俾你知。小圓好似王菲咁樣啊，我覺得。我都覺得我自己似王菲啊。係啊，靚到西咁樣係嘛？咁咪啊，冇咩假扮義工啊。怡寶話同你一樣年攞嗱，我哋直播間咧，以前我哋呢個年代好多人俾人捨棄嘅一針。係啊，80年代好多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即係其實經常有嗰啲，因為佢以前開放嗰個即係孤兒院嗰個通道外，即係外國嗰啲人可以過嚟領養啊！即係譬如好似美咩國啊嗰啲嗰啲英乜嘢某國家乜嘢拿大嗰邊咧，嗰啲好多過嚟領嘅。跟住咧，即係跟住啲繼父繼母生活，其實都唔好過嘅，就過嚟尋親啊！我成日都刷到嘅。呢啲唔知真定係假嘅。即係其實多數咧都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最多邊度咧？最多就係廣西同埋粵西呢邊啦，好多嘅。即係珠三角好少嘅，珠三角好少嘅。都好多㗎。珠三角好多咩？都好多俾人拋棄㗎。我哋附近都有啦。其實珠三角遺棄係好少嘅，珠三角遺棄多啊。嗰時候個個都想生仔嘅。我個下巴子遠期單啊，唔係話阿俊仔你嗰度個咪有問題啊？你好係怡寶。小燕姐姐，係大家好。我其實我嘅年齡同你差唔多嘅，我比你大啲，我84年嘅。當年我媽咧又係生咗9個女1個仔。哇！我係排第5嘅，佢養咗前邊3個到第4、第5個咧，佢又第4個就等咗出去出邊嗰個以前去墟嗰度，即係嗰啲廣集咁你係俾人街市嘅地方。你俾人執咗翻去係咪？我係我嘅養父嘅外婆，養父媽嘅外婆咧執咗領去我媽去嗰個親生父母嗰度領養嘅。明白。係啊，所以咧我比較理解你而家嘅心態。你有冇認翻咧？我09年認翻咗，因為我通過我親嗰個養嘅外婆。同埋我舅父啊，同埋我爸。認翻咗之後有咩好處啊？咩好處都冇啊！就係我結婚嗰年佢俾咗5000蚊嘅嫁妝，之後就冇一毫子都冇啦。我又唔話諗住話佢要俾幾多嫁妝我車啊樓啊房啊咁樣嘅嘢嘅。哦，咁啊。係啊，佢哋嘅生活都比我好，但係我又冇要求佢話要俾幾多嘅嘢，佢就係俾咗5000蚊嗰陣時嘅嫁妝咯。哦。我係15年結婚嘅，15年結婚嘅，俾咗5000蚊，就呢5000蚊咯。咁冇平時冇咩點來往嘅係咪？而家平時咧就即係當親戚咁行咯，同埋我啲家姐啊、細妹啊、我爸媽啊咁啊當親戚咁行咯。好冇感情嘅？到時都唔算得好有感情，都唔算得好新咯，即係一般般親戚朋友咁行咯。即係大家有陣時喺個群入邊傾下偈咁樣咯，過節啊有陣時係嚟往下咁樣咯，係咪？呢啲都唔係點樣噶。其實我唔係話追求要同佢點樣嘅，只係想知道好好奇嗰個模樣嘅啫。好奇啊，好似係一針你見過你爹哋媽咪噶嘛，你知道佢個樣，所以你唔會好奇噶嘛。好似我咁樣咧，我會好奇點樣嘅人可以生得出我咁樣嘅仔出嚟嘅咧咁樣。
知嘛？其實咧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其實你個腦都算係，即係喺人群當中都算係好掂啊嗰啲人嚟嘅。咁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咁即係你個父母咧，應該即係嗱，智商就話一般遺傳阿媽咯，即係其他遺傳老豆啦。咁應該你阿媽即係個腦唔係話十下嘅，即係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我即係話俾你聽啱啱嗰個即係遺棄咗嗰個南沙嗰個咧，即係嗰個女嘅呢個腦真係十下嘅。咁所以嘅話，佢嗰啲生一紮出嚟跟住咧，佢個腦實下，肯定係遺傳咗佢阿媽噶啦。咁好似你嘅話，咁其實即係如果綜合咁樣去分析，你都未必係嗰啲即係超生出嚟嗰啲咯。因為如果佢好有腦，佢唔會咁樣不停咁生嘅。所以如果你話我咁樣啦，如果我唔入庫嘅話，啲血液，你哋咧見到我刷到呢個視頻嘅，你覺得有人好似我嘅，唔係藍公主咁樣嘅，你可以問下我咯，到時候可以見個面啊，睇下到底係唔係啊咁樣咯。你嘥氣嗰啲咁嘅白撞嘅啫，咪借錢啊！嗱，如果你真係你覺得係一個遺憾嘅話，咁你依家咋諗啦，因為你唔知你阿媽幾多歲嘅。你俾佢40歲先生你啊？你俾佢49歲先生你啊？依家都成100歲啊！好難講噶，算啦。如果係咁樣嘅，我睇下搵個時間啦。如果有我真係有咁嘅動力咧，就去試下啦。冇咁嘅動力咧，就喺抖音嗰度相見啦吓。好冇？喂，其實你係咪真心想去望一眼嘅啫，定係喺度噏下就算嘅？我真心想去望一眼嘅。咁你真心想望嘅，你咋諗啊？因為佢未必搵你嗱。我同你講，首先你自己俾咗機會你自己先。跟住你先會有呢個咁嘅機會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先會有咁嘅機會，咁所以嘅話，咁其實大概率佢唔會揾你，所以嘅話，你做好你自己啦，你咋諗去輸咗入去啦。你唔係發咗個藍公主嘅微信俾我啊？呢個係藍公主。一陣我都支持你嘅諗法。當時我嘅諗法咧，又係我去揾我親生父母嘅，我真係好想死。揾我嘅。喂，其實真係幾似你嘅喎，作死。喂，有可能真係嘅喎，小圓嗱，佢遺棄咗2個，一個咧就俾你阿媽執到，呢個又俾佢第2個執到咁樣，雙胞胎啊？唔係嘅，好似樣。作死啊！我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就係個樣似我阿媽，我其他冇一樣嘢似我阿媽嘅。係咩？真係好似啊！啲人發瘟嘅，唔好啦，咁咪唔睇啊！俾我個感覺咧，如果係喺湛江人嚟講，同埋粵西地區人嚟講，因為我係化州嘅，都係大部分都係生女多先至等咗出嚟嘅啦。如果唔係，我當時喺我外婆執去領養嘅話，我可能都係唔知喺邊個垃圾堆啦。唔好刷呢個相片得唔得啊？有啲難受啊啲。即係好似評論上面，萬一你真係阿梁文峰嘅細妹咧，點算咧咁啊？咁你咪真係發達。唉，去揾下啦，小圓揾下咯，了卻自己嘅心願，起碼你去努力過嘛，揾唔揾到嘅話，我入咗庫，我到時候講俾你哋聽好唔好？我入咗庫，我到時候講俾你哋聽。咁你唔係下個月就去茂名咩？我下個月去茂名，我下個月，但係我13號我就要飛啊！我要去道觀。你又去道觀啊？你好似上咗癮咁樣嘅喎。唔係啊，我只係想去打下坐啊！我係正規嘅，正規道觀嚟噶。正規道觀嚟嘅，正規嘅，我唔會做埋晒呢啲迷信啊嗰啲嘢嘅。我覺得咧，我應該去洗滌下心靈嘅，因為咧呢個直播間咧有好多負面嘅情緒啊嘛，我需要打下坐啊，去冥想下，可以走下住下，唔代表話我要去做啲乜嘢噶嘛。你成日都睇埋嗰啲咁嘅嘢，成日睇埋嗰啲生眼挑針，生死你啦！真係好多即係人哋都唔俾你睇，你都叫人哋攞嚟睇嘅。你嗰啲咁嘅人，其實我都幾服你，好似啱啱咁樣，啲叫人哋攞嚟睇喎。我真係睇一眼啫嘛，睇一眼啊！我冇咗個網址，我好難受啊。所以嘅話，你唔睇你都生啦。你咁恨呢樣嘢，咁你係咪都生啦？唔係，咁每個女人都想噶嘛。即係你其實你抗體都好犀利。如果你俾着我生到我雙眼都盲埋啦。真係要睇下噶，你知唔知？所以你個抗體都幾犀利啊！如果係我盲咗啦。真係太淫邪啊！佢話要洗滌一下，嗰啲人好惡毒嘅，叫我洗滌一下，話我淫邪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淫邪啊！唔可以咁淫邪啊！知唔知啊？落播啦，我些年啦。落播啦！我哋聽日見啦。你睇咗咁耐，雙眼仲喺度碌嚟碌去咁精靈，係咪先？你抗體好犀利啊！我之前挑過一次針噶啦，隻眼。挑過啦，唉，都算好犀利啦。
下次啦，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呢啲嘢啦，個心唔靜啊，真係嘅，需要靜下，成日朝頭早都想睇嘅呢啲嘢，唔講啦，講下又變到淫邪啦，拜拜。拜拜。